我哋參觀一個起足316尺嘅獨家單位啊！呢個啱啱收樓咁啊，志高物業獨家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個就係開放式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其實做咗上邊嘅睡眠區，下邊客廳。咁呢個單位嚟講咧，隨時可以入住嘅。咁呢邊嚟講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咁啊有啲廚房嘅位置啦，其實收納位都夠嘅，夠闊，同埋樓底夠高。咁上邊咧原業主咧都整咗啲收納櫃喺呢一邊嘅。咁呢張台咧就係可以放落嚟咧，就做餐台嘅位置嚟㗎。咁嚟講咧，大家見到景觀咧，其實佢有個側窗啊，咁啊其實都好開揚啊，望到海嘅啊，望到嗰邊咧有海景嘅，大家見到。咁跟住咧呢邊咧就可以望到煙花嘅喎啊，煙花彈上嚟咧會望到嘅。咁跟住咧我哋又去翻去嗰個露台啦，最後先去翻洗手間。咁露台望翻出嚟咧，其實都開揚啊，因為附近啲樓宇嚟講咧，亦都唔係太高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其實都係向內街啦，比較寧靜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由露台咧行翻入去個客廳，跟住我哋再上去樓上個睡眠區睇下。咁啊，其實雖然啊316尺咧，其實而家啲新樓咧都係開一房嘅啫。有呢一房咧，可能係講緊260尺嘅。咁其實呢個睡眠區嚟講咧，其實就寬敞啦。咁其實都有啲收納位。咁呢個咧就係起足獨家代理316尺嘅放賣單位。咁啊，最後咧我哋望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就名次嘅設計嚟嘅。咁大家見到咧浴缸啦，啊一次啲嘢咧其實都好新淨嚇，當然有少少使用嘅痕跡。咁其實通爽嘅。咁望翻呢一邊咧就望到海景啦，啊好開揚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即係質地叫做附送嘅景觀啦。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絡翻我哋志高物業志級代理為大家介紹翻。多謝晒。